保布偶動物樂園成懷舊野生動物玩具珍藏展嘅揭幕禮活動。大家好，我係今日嘅大會司儀，我係超 B 洪其俊。咁今日咧話明係我哋 E-Max 嘅環保布偶動物樂園嘅即將開幕嘅儀式啦。嗱呢個時候，不如我哋邀請幾位朋友仔出嚟先咧。呢幾位朋友仔咧，佢造型咧好迎合到今日嘅。